仲有咧 Costco 咧就續會咧就佢就免費送一個 Costco 嘅環保袋喎，呢個環保袋都幾靚幾闊嘅。西蘭花苗咧4磅39，都幾抵啊，幾大包，每包減4磅喎。咁咧就係啦，即係好似啲包咁14磅47咧就變咗10磅47，幾抵啊！啲春雞7磅99個 kilo， 咁好似呢盒咧就19磅85，咁啊有4隻。粗魚蛋卷好食，5磅89，係嘛？呢隻好食呢隻。呢個係新品種嚟嘅喎，係西柚咧就配蜜柑，咁咧佢啲皮咧係鬆鬆地，咁好似啲西柚咁嘅，但係咧啲味道咧就好似柑嘅，都幾好味㗎，不妨試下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去片。而家2月尾，阿女得閒咁啊揸部車過嚟 Costco 睇下有咩買。話見到有人咧買盤桔喎，啲盤桔幾靚，大粒喎，有蜜柑啊！咁咧阿奇巴喺朋友屋企咧就食過咧4磅99，好大個㗎。佢話好食喎，佢中意食喎，因為可以降膽固醇啊嘛，好似幾好味咁喎。買薑啊？係啊，幫人哋買薑啊！呢度4磅99啊！西蘭花苗咧4磅39，都幾抵啊，幾大包。黑毛豬咧每包減4磅喎，咁咧就係啦，即係好似啲包咁14磅47咧就變咗10磅47，幾抵啊，係嘛？阿女唔知有冇買咧，問下佢。呢度有一盒龍蝦喎，37磅85，有2隻，幾大隻喎，好似我哋上次咧喺漂亮食嗰個龍蝦咁大隻嗬。係咪都好大隻嘅？睇下拆得出嚟。有啲熟蝦啦，15磅99 per kilo， 1.5 kilo。啲春雞7磅99 per kilo， 咁好似呢盒咧就19磅85，咁啊有4隻，差 OK 嘅都幾靚嘅呢啲。呢啲咧就冇乜激素咯，因為 BB 噶嘛，同埋呢隻係鴨嗰個牌子嚟噶嘛，好靚。有香圓喎，打邊爐9磅99， 9磅99，都幾靚喎，幾大盒喎嗬。13磅99呢個泰式串，好似幾好養喎，13磅99。17磅49呢隻炸蝦餅，好似幾好養喎。Happy 蛋15隻3磅89。都幾靚嘅，蜜精9磅49，仲有喎，維他奶就冇特價13磅99，溝兒蛋卷好食5磅89，係嘛？呢隻好食呢隻，但屋企好多零食，唔買住啦。呢個 Costco 玩具喎，係俾狗仔玩嘅喎，11磅29喎，得意喎。今日咧快閃啊！趕住去街咁，所以求其執啲嘢算數啦。咁啊呢個橙啦，4磅99，呢啲生菜啊、車厘子啊、麵包、蒜頭，一 pack 帶子，一 pack 蝦，咁啊仲有啲水嗰啲啦。呢個滴露啊，咁啊最好笑咧就呢盒西柚配蜜柑啊，撞蜜柑啊，係新 Costco 新嘅。咁咧我哋喺個朋友屋企咧食過，話好好食喎。咩？但係朋友就唔中意食喎，係話好薄喎。我哋話唔係啊，唔係好薄啊，好正喎，咁大個係嘛？4磅99啊，有5個，即係差唔多10蚊個。但係咧佢好鬆皮，係西柚溝蜜柑嘅，咁咧就好似。如果佢搣咗個皮咧，嗰個衣咧就好食嘅。如果唔係，有少少苦味咯。咁個人喜好啦。咁我哋啲朋友咧就話唔好食，但係我爸咧就好中意食喎，所以我哋去 Costco 咧就買翻一包呢大個。今日咧就試食，上次喺 Costco 買咗呢包薯仔片，呢個唔係蝦片，係薯仔片嚟嘅。咁咧就係有啲薯仔啦，有啲海鹽啦，有啲番茄同埋啲青豆味
咁咧就我覺得幾好食啊，好大包㗎，好似5磅幾啊，2攬手咁大。咁佢哋咧啲後生咧就話唔中意食喎，佢哋中意食薯片多啲喎。呢啲咧就唔似食薯片喎，似蝦片，即係唔係卜卜脆蝦片嗰啲咯。但係同福圖都幾好樣啊！我又覺得幾好食喎，鹹鹹地，有啲菜味，少少酸酸地啦，番茄味啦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我中意食。奇巴呢個係咩？呢個呢啲嚟喎。奇巴呢個血橙嚟㗎？係啊。哦，係喎，奇巴呢個血橙嚟㗎，但係呢個咧就冇。不過好靚喎，好似新奇士咁喎。冇佢咁血咯，冇話個女嗰個咁血，但係咧就裏邊咧就係皮血啫喎，入邊都唔覺有血色。有啊，呢個有。唔係個皮嗰就係嗱，我哋都汁啊，係咪？我哋再一次。好味。呢個就係嗰個柚子拼汁啊。柚子羹啦，柚子羹。呢個好大個呢個，成個幾多錢啊？成佢啲西柚咁大啊！但係咧，佢係容易搣嘅，容易搣個西柚。鬆皮咯係嘛嗱，係喎鬆皮㗎啦。一陣我哋再俾大家睇下先，呢啲係新產品啊 ，Costco 新產品啊。一陣試食。呢個幾好食喎，又幾特別喎。佢呢啲味道咧有啲似蜜柑嘅，但係咧又有啲柚子嘅苦澀味嘅。苦澀喺邊度咧？就係嗰啲皮同埋嗰啲衣嗰度啊。如果你哋中意食咧，都幾好㗎，因為柚子咧就係可以降膽固醇㗎嘛。我同阿奇巴咧都係搣咗個衣嚟食。如果大家喜歡咧，可以試下，不妨試下。又多水又多汁，都幾好味㗎。如果中意食柚子嘅就會中意，但係如果中意食甜嘅甘嗰啲咧，就未必中意食啦。個人喜好啦。今日快閃 Costco，最後咧就買咗一包西班牙蒜頭啦，好大包啊！呢包好似4.99磅，一包薑，呢包薑咧就係4.99磅，就幫朋友買嘅。一包橙啦，原本想買血橙嘅，但係揾唔到有血橙，於是買咗包橙，2、4、6、8、10個橙，10個橙好似4.99啊！呢個咧就係喺親戚屋企咧就食過啦，呢個又幾好食喎。佢哋個個話唔好食喎，苦澀味喎。就其實呢個係西柚溝蜜柑嘅，係變種嘅。就好4.99磅，有5個裝同埋有6個裝啊。都幾大個啊，好大個啊，成個頭咁大 ，BB 個頭咁大。就買咗啲蝦片啦，買咗啲鹽啦，啲粉紅岩鹽，就買咗呢個好似14磅幾，買咗個 bagel 啦，同埋買咗個車厘子好似8.99啊，呢個迪露嘅抹手紙啦，仲有買咗好多水啦，另外買咗包關東麵喎。就係新產品嚟嘅，阿女就話買嚟試下睇下好唔好食。仲有咧 Costco 咧就續會咧佢就免費送一個 Costco 嘅環保袋喎。呢個環保袋都幾靚幾闊嘅。佢咧就幾長，條繩幾長，可以咧孭上膊頭咯。話俾阿奇巴咩買餸喎。但係咧就我覺得佢長得滯嘅條繩，不過就有短嘅咩？哦係喎，幾好喎！如果有短就係嘛，係有2條繩嘅，有長有短嘅，幾好喎呢個係嘛？可以俾阿奇巴買餸啊！仲有暗格，係啦。好啦，就係分享完畢。如果我哋煮到啲咩新產品咧食咧，就話俾大家聽。沙 B， 係沙 B， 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成個蠟像咁咩？成個蠟像喺度企喺度，